好，大家好啊！今日我黃生啦，同埋陳生係啦，又嚟同大家介紹下長期護理知多少嘅講座咁樣啦，係嗯，啦。咁應該係咪上個星期咧？係啦，咁就我哋都開始咗第一節啦，就介紹咗長期護理服務啦，咁樣同埋一啲社區照顧服務。社區照顧服務咁樣嘅，係啊，呢個就係我哋嘅介紹啦，係啦，我係阿黃生啦，同埋陳生嗯啦，咁樣。咁我咧都講下今次嘅講座內容係講啲咩啦，咁樣係啦。咁就首先簡單重溫下究竟長期護理服務係啲咩啦。咁上一次都介紹咗啦，咁樣。咁今次就少少嘅溫書咁樣嗯啦，係啦。咁今日比較重點呢啲咧，就介紹翻院舍照顧服務啊，即係另外一種長期護理服務嘅比較主要啲嘅服務類型咁樣啦，係啊。嗯咁同埋咧都會介紹翻真係有需要去揀院舍嘅時候，咁其實有啲咩可以去留意翻啊，或者有啲咩小 tips 去揀啦咁樣，係啦。咁就呢個就我哋今日會講嘅內容咁樣嘅。係啊，咁少少嘅重溫啦。咁究竟係咩叫長期護理服務咧？咁其實就係根據翻政府啦，即係一啲安老政策啊咁樣。嗯咁其實就想用翻個居家安老為本啦，院舍照顧為後援嘅政策方針，即係講緊老友記，如果我估到都係啦，老友記都比較中意喺自己屋企啊，或者喺社區入邊生活啦咁樣，係就主要提供翻一啲社區支援服務為先咁樣嘅，係嗯啦。院舍照顧服務啦，有需要嘅先作為一個支援咁樣去俾一啲照顧啊，或者一啲支援啊，俾啲老友記咁樣，等佢有個好啲嘅晚年啦，咁樣係係啦。咁就主要分社署咧，主要就個長期護理服務啦，主要提供兩樣服務嘅，一個就係社區照顧服務啦，同埋院舍照顧服務啦咁樣。咁同埋呢個長期護理服務啊，咁其實最主要透過一個安老服務統一評估機制啦，去配對翻申請者合唔合適申請呢啲服務啦，同埋合適去申請邊一類型嘅服務咁樣嘅，嗯係啦。咁就呢張圖上次都有展示過出嚟啦。咁就主要係講翻咩時候或者可以點樣去申請呢個服務咁樣咧係。咁就主要就睇翻可能老友記佢個身體狀況真係越嚟越差啦咁樣，咁可能自己照顧自己嘅生活能力嗰啲能力都開始越嚟越差啦，應付唔到照顧自己啦咁樣係啦。或者屋企人真係未必可以有好大嘅能力啦，去照顧到老友記嘅，係啦，可能佢自己身體都係比較差，自己都係老友記啦咁樣，係或者真係要有個需要長時間去工作啊，或者有好多地方要兼顧啊，嗯抽唔到好多時間去照顧老友記嘅，咁就可以考慮申請呢個長期護理服務啦咁嗯樣，係啦，咁就可以去翻相應嘅地方去申請翻呢個服務啦。咁呢個服務咁個重點就講緊有個個案社工就會全程去跟進嘅申請啦，咁同嗯埋會有個社署認可嘅評估員咧去做一個好仔細嘅評估咁樣嘅，咁就會去決定翻老友記符唔符合申請呢個長期護理服務啦，或者如果佢符合資格申請嘅，咁可以輪候邊啲服務咧咁樣，嗯係啦。咁最後就由個社工去跟進翻個申請輪候嘅進度啦，咁樣同埋會提供翻啲適當嘅輔導啊，或者啲檢討意見會同個老友記去確保佢喺入住或者使用個服務嘅期間，係可以有個適切嘅支援咁樣嘅，係啦。咁就上次我哋就介紹咗社區照顧服務啦，就有一啲長者日間護理中心嘅服務啦，咁就喺一個去一啲中心嘅照顧服務咁樣嘅，亦都有個上門嘅綜合家居照顧服務啦，同埋改善家居及社區照顧服務咁樣嘅，咁就主要係講緊喺社區入邊提供一啲支援服務咁樣嘅。嗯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介紹一啲院舍照顧服務啊，咁就我哋都可能好多時都會聽到究竟排老人院點樣去排啊咁樣，係咁其實最主要就講緊係呢個院舍照顧服務咁樣嘅。咁就如果由政府資助嘅院舍照顧服務咧，咁主要有三樣
嘅，係啦。第一個就係護理安老院啦，係啦，一個就係護養院啦，咁同埋一個叫做改善買位計劃啊，有3個主要由政府資助嘅服務咁樣嘅。咁我會逐一簡單介紹下呢3個服務有啲咩特色喺入邊啦，咁同埋係有啲咩要留意嘅地方啦，咁樣係啦。咁首先介紹第一樣先，就係護理安老院啊。咁就係講緊一啲老友記可能個身體狀況就越嚟越差啦，咁樣係啦。咁啊或者本身有啲殘疾啦咁樣，或者殘障咁樣啦，係啦。咁另外可能認知能力方面都爭啲嘅，係啦。咁經過我哋個評估機制係啦，評估咗之後覺得佢適合入住護理安老院啦，咁樣係啦。咁都講緊係老友記咧，佢自己係照顧唔到自己嘅啦，簡單啲講係。但係其實佢精神上邊啊，係啦，其實都可以同到其他老友記一齊去生活嘅喎，咁樣係啦。咁護理安老院咧，咁其實主要就係提供一啲住宿嘅服務啊，係啦，包膳食啊，係啊，有人可能照顧老友記嘅日常起居啦，咁樣係啦。咁同埋咧都呢度特別係紅色highlight 咗嘅就係有限度嘅護理服務啊，係啦。咁點解我會有紅色字喺度咧？咁樣係啦。咁就其實講緊我後邊咧都會講下護養院呢個服務啦。咁其實都俾大家睇下當中有啲咩唔同咁樣嘅。所以咁護理安老院就係講緊係提供有限度嘅護理服務啦，咁樣。咁就有啲咩申請條件啦，咁樣係啦。咁65歲以上啊，同埋評估機制啊，呢啲就會係必須嘅啦，咁樣係啦。咁同埋都要睇翻個評估結果係要判評為啦，咁適合入住護理安老院啦，咁樣係啦。咁老友記個健康欠佳啦，或者身體機能喪失啊，或者衰退啊，咁令到個人照顧或者起居活動係需要人哋去協助啦，咁樣。咁跟住會講翻老友記嘅行動能力啊。咁其實佢可以用一啲步行輔助器啊，或者一啲輪椅啊，走動啊咁樣啦，係啦。如果講緊第5點咧，講緊一啲可能有啲係獨居長者嘅，佢就冇家屬啊咁樣，就一定要提供一啲生活上邊嘅協助啊咁樣，或者有屋企人嘅，但真係未必係可以提供到一啲好全面嘅照顧啦，咁樣係，或者個照顧者都有好大嘅壓力啊咁樣，咁其實都可以申請呢個護理安老院啦，咁樣。不過咧都要睇翻申請者嘅精神狀況嘅喎，可能有啲就真係未必太適合個群體生活啦，咁樣係啦。咁就要睇翻長者嘅精神狀態會唔會都適合個群體生活咁樣嘅，係啦。咁就咁護理安老院會提供啲咩服務咧？咁樣好多時講緊係頭先都提過，可能要適合群體生活啦，咁樣係就可能一位老友記就可能會同其他嘅老友記住埋同一間房啦，咁樣係啦。咁有膳食可能每日都有3餐提供啦，咁可能又有小食啊，係啦，又跟住會有社工去跟進翻嘅個案啦，咁樣係啦。咁亦都會有護理服務啊，跟住有職員當值啦，係啦。亦都有醫生可能會定期上門做診症啦，係啦，有個人照顧服務啦，係啦，跟住可能有運動啊，或者有一啲比較個別啲嘅療法去配合啦，去改善翻或者去令到個老友記嘅身體機能被退化得特別勁咁樣嘅，係啦，盡量去穩定翻個身體機能啦。咁亦都社交活動方面都會定期舉行一啲活動啊，去令到啲院友都可以係保持一個社交生活啦，健康嘅社交生活啦，同埋都可以定期同社區唔同嘅人去接觸咁樣嘅，係啦。咁主要就提供呢9類型嘅服務咁樣嘅。跟住落嚟就介紹下護養院啦，咁樣。咁其實見到字眼方面其實同護理安老院其實大同小異嘅啫，咁樣係都係講緊老友記個身體差啊，跟住認知能力差啲啊，咁樣係啦，可能自己就照顧唔到自己啦，但係精神上面都適合同
其他人一齊生活嘅老友記咁樣嘅。嗯。咁護養院咁有啲咩唔同咧？咁其實講緊長者嘅身體機能個方面，可能比起護理安老院嗰啲老友記再差啲咁樣嘅，係啦。所以就需要定時嘅基本醫療啦，同埋護理啦，同埋一啲社會嘅支援服務咁樣嘅。係啊，其實簡單講，可能老友記個行動力真係再弱啲咁樣嘅，可能無論出入啊點都要一啲嘅器材去輔助咁樣嘅啦，係啦。咁就有啲咩申請條件咧？咁頭兩項點都會一樣噶啦，就係要65歲以上啦，同埋真係要經過評估，評為適合入住護養院啦咁樣。跟住啦，呢個咧就係護養院有唔同嘅地方，或就係就係講緊係申請者佢個行動能力方面係需要咩程度嘅照顧咁樣嘅，係啦。咁就呢度就講緊需要符合以下最少一項條件啦。但係呢兩個條件咧就唔需要更加深入嘅護理照顧咁樣嘅，係啦。咁首先就講緊健康情況穩定啦，但係其實佢係但係都需要定時一啲嘅基本醫療同埋護理照顧咁樣嘅，係啦。即係講緊佢健康冇乜問題嘅，只不過真係行動方面需要一個好大嘅幫助咁樣嘅，可能長期臥床啊，需要餵食啊嗰啲嘅，係啦。第二點咧講緊身體好唔好彩，真係有殘疾咁樣嘅，但係其實咧行動方面就需要協助啦，但係就可能未必完全係依賴晒張輪椅咁樣嘅，仲有一啲比較基本嘅一啲嘅活動能力咁樣嘅，係啦。咁跟住嗰點就係都係啦，精神狀態係適合一齊生活啦，同唔同嘅老友記生活啦，咁樣唔會話有啲嘅行為會騷擾到其他嘅院友咁樣啦。呢啲都係一啲符合申請護養院嘅一啲條件咁樣嘅。咁護養院所提供嘅服務，咁其實同護理安老院都一樣嘅啫，係啦，都係包括可能一啲共住房間啦，每日有3餐啦，係啦，有職員24小時當值啦，咁樣提供一啲醫療服務啊、護理照顧服務啊，係啦，亦都有社工跟進嘅個案啦，係跟住提供一啲個人嘅照顧服務啦，係啦，亦都提供一啲復康服務嘅，咁啊就做下運動啊，或者一啲比較針對性啲嘅療法啊，咁樣去維持或者去改善翻院友嘅身體機能啦，咁同埋都提供一個社交活動啊，係啦，就維持翻一個社交上邊健康啦，同埋都定期可以同個社區保持接觸啊，唔會同社區斷絕咁樣嘅，係啦，咁就講第3樣啦，就改善買位計劃啦，咁樣咁就咁都有少少分享啦。咁其實最即係呢又唔係最近嘅，其實輪候護理安老院啊或者護養院，其實輪候嘅時間都唔短嘅。係啊，知唔知幾耐啊？大約3年幾左右。係啊，你預計可能要輪候平均嘅時間係3至4年左右咁樣嘅。咁其實都係一個好長嘅時間咁樣嘅，係啊。咁可能真係有啲老友記或者屋企人咧覺得真係有好需要個宿位去等個老友記有個好適切嘅照顧咁樣嘅。咁就政府啦喺1998年起咧，咁其實就都推行咗一個計劃就改善買位計劃啦咁樣。咁佢咧就喺一啲私營嘅安老院就買咗啲宿位，就可以俾啲長期護理服務嘅。就即係想申請呢個服務嘅人咧，去選擇去輪候咁樣嘅，係啦。咁有啲咩唔同咧？咁正如其實簡單啲講，就係政府就資助咗部分嘅錢啦，咁樣就可以提供私營嘅安老院嘅宿位俾人去輪候啦。咁同埋都確保咗員工同埋老友記嘅居住嘅人均面積咁其實去達到一個標準啦，咁樣係令到個私營安老院嘅服務嘅水平係有所提升嘅，係啦。咁同埋佢買多咗位啊嘛，咁其實就都某程度上係多咗宿位俾老友記去輪候咁樣嘅，咁叫做縮短咗個入住時間啦，輪候入住嘅時間係
係啦。咁就如果話真係屋企人有喺時間上邊有個迫切嘅需要啊，跟住唔會話特別考慮其他可能居住嘅地區啊，或者好想要話輪候政府津助個宿位啊咁樣，咁改善買位計劃都係一個選擇嚟咁樣嘅，因為佢需要輪候時間真係快好多嘅，係可能年零左右啦個時間咁樣去就可以輪候到個宿位咁樣嘅，係啦。咁就呢度都講咗長者院舍啦，有啲咩嘅分類咁樣嘅。咁頭先就講咗話係有政府資助嘅院舍啦，其實咧亦都有啲非政府津助嘅宿位咁樣嘅，係啦。簡單啲講，一個就有政府津助啦咁樣，咁其實就有個標準喺度嘅，去監管住個院舍嘅一啲要求咁樣嘅，例如員工比例啦，同埋人均面積咁樣嘅，咁有分到甲一級、甲二級啦咁樣，係就確保翻安老院嘅服務質素啊咁樣嘅。咁就如果非資助嘅宿位咧，就係簡單啲講係一啲私營嘅安老院啦，咁就由自己去劃定翻點樣去提供一啲服務啊，或者一啲員工比例咁樣嘅。所以就簡單啲講就係政府津助嘅宿位係有個監管喺度啦。咁非資助唔係冇監管，係佢唔需要完全去跟晒個政府嘅標準去做咁樣解嘅啫。咁樣係啦，跟住就入住嘅手續啦，咁其實政府嘅資助宿位咧，頭先就所講啦，一定要經過個評估啦，跟住配對翻佢適合輪候某間院舍嘅某種院舍嘅，先可以去輪候啦，咁樣係啦。咁非資助嘅宿位咧，即係私營院舍啦，咁樣咁其實唔需要話經過呢個評估機制嘅，只需要可能有需要嘅老友記或者佢屋企人，直接去向翻個心儀嘅院舍聯絡翻，查詢翻有冇宿位啦，咁樣係，同埋要睇翻間院舍適唔適合老友記去居住啦，咁樣係，同埋老友記佢同唔同意去入住啦，咁樣。如果 OK 嘅，再向翻嗰間院舍去申請就冇問題㗎啦，咁樣係啦。咁就講緊個費用啊，咁就政府資助個宿位咧，咁其實顧名思義有政府資助咗一部分嘅金額啦，咁樣咁其實個費用上邊係某程度上係同非資助嘅宿位係有段距離咁樣嘅，係真係平好多咁樣嘅。咁可以參考翻我哋個資料啦，咁樣咁其實護理安老院啊，或者護養院啊，咁講緊每個月咧，淨係計宿位費啊，就唔包其他雜費嘅，咁就每個月大約2000蚊左右嘅，係啦。咁如果係用一啲改善買位計劃嘅私營安老院咧，咁其實甲一級就大約1700蚊啦，甲二級就大約1600蚊左右嘅，係咁。對比起另外一邊啦，非資助個宿位啦，咁其實個價錢又冇一個話好規定、好劃一嘅價錢咁樣嘅，就視乎翻嗰間院舍嘅定價嘅啫。咁其實就講緊係平嘅可能至少1萬啦每個月係啦，貴嘅可能去到8萬蚊或者更加貴都有咁樣嘅，所以都所講係咁貴係咪提供個服務質素會好啲啊？唔係一個等號嚟，我覺得係啦，所以就都講緊係如果有需要嘅話，都要去好仔細咁樣去揀翻適合嘅院舍去輪候啦咁樣。咁當然要視乎翻屋企人嘅經濟承擔能力啦，係啊，跟住老友記嘅意願啦，咁樣佢想唔想去住啦，咁樣係啦。咁呢啲都要考慮咁樣嘅，係。咁跟住落嚟咧，我都會交時間俾阿陳生啦，可能佢都會講多少少其他同院舍服務有關嘅嘢咁樣嘅。係啦。咁都好多謝頭先黃生嘅分享啦。頭先黃生都講到咧一啲長者院舍嘅一啲唔同嘅種類啊，例如一啲嘅護養院啊、護理安老院啊，一啲入住嘅條件啊、性質啊、費用啊等等。咁跟住落嚟咧，陳生咧會分享呢一個叫做一個都係政府一個社會福利署嘅計劃嚟嘅，就住一個院舍，咁就叫做長者院舍嘅一個住宿照顧服務券，係啦。
咁不過咧喺陳生介紹呢個計劃之前咧，都可以播一播片。如果長者係經社署嘅安老服務統一評估機制評定為身體機能中度缺損，同埋正於中央輪候冊上輪候緊護理安老宿位，就可以符合計劃嘅申請資格。好，咁相信大家咧頭先睇完社署嗰條簡介嘅片咧，大概都會初步了解到長者院舍呢個住宿照顧服務券嘅一啲嘅內容啊等等啦。咁啊，其實咧呢一個計劃咧就係社署喺2017年推行嘅。咁佢就係以一個叫做錢跟人走嘅模式啊。咁啊，為一啲有需要入住一個輪候一個院舍照顧服務嘅，咁啊同埋喺中央輪候冊嗰度咧輪候緊一個護理安老宿位嘅長者啦，咁就按佢哋嘅需要。咁就嘗試會睇下會唔會參與呢一個試驗計劃咁樣嘅。咁就頭先條片都介紹咗一啲可能就一啲嘅參與資格啦。咁其實就係一個資格咧，就係經社署安老服務統一評估機制啊。咁啊評定為咧適合院舍照顧服務嘅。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咧，正喺呢一個中央輪候冊嗰度輪候緊呢一個護理安老宿位嘅一啲嘅長者，咁都會經社署審批之後咧，就邀請佢哋就參與呢一個嘅院舍券嘅計劃。呢個計劃咧都會有個所謂試用期咁樣。其實呢個試用期咧就係話咧就會社署咧就會為首次使用呢個院舍券嘅人士咁啊提供呢個6個月嘅試用期啦。咁另一方面咧喺中央輪候冊嗰度咧，喺發放完呢個院舍券之後咧，院舍券嘅持有人咧就會被社署咧喺中央輪候冊上邊咁就列為呢一個非活躍個案嘅。同埋另一樣嘢啦，就係話，如果院舍持有人啊，即係用緊院舍券嘅人啊，喺6個月嘅試用期之後，咁就如果決定繼續使用呢個院舍券咧，咁佢就會被視為退出呢個中央輪候冊，咁就退出咗呢個輪候呢個公營宿位嘅安排嘅。咁啊，第三樣嘢咧，就係話咧，其實院舍持有人咧可以喺試用期之內，
或者之後咧，咁啊靈活轉換一啲比較合適嘅一啲嘅認可服務機構啦。咁啊，譬如可能都覺得試用過嘅，咁啊或者都未必覺得好適合啦。依家間院舍，又或者係都揾到一啲更加適合自己嘅院舍。咁喺使用院舍券嘅期間咧，都可以靈活咁樣轉換呢一個嘅院舍嘅。咁就帶同埋呢個院舍券。跟住咧，佢就會呢個計劃咧，都會有個共同付款安排，同埋一個所謂經濟狀況嘅審查咁樣啦。因為頭先都可能都講過啦，咁啊有錢跟人走啦。另一樣嘢就係所謂能者多付嘅原則啊，就係話咧社署咧就會按翻可能本身長者咧，又或者院舍券持有人嘅嗰個經濟狀況，咁啊進行一個審查啦。咁就一般嚟講咧，就係話咧負擔能力比較低，亦即係話咧都可能經濟上比較有啲嘅所謂困難啦，或者負擔能力都有啲難嘅一啲嘅院舍持有人咧，可以獲得更加多嘅政府資助嘅。咁就社署咧就採用咗8個級別嘅共同付款安排嘅所謂，咁就有級別就0啦至到級別7，咁就總共係8個級別嘅，係啦。咁就社署咧就會以院舍持有人咧，咁就按翻佢一個經濟狀況咧進行一個審查啦。咁就包括係入息啦，同埋資產都會計算在內嘅。咁就喺社署咧話審查完院舍券持有人嘅入息啊、資產啊嗰個比重之後咧，咁佢就會定出一個所謂共同付款級別啦。亦即係頭先條影片介紹影片啦，就提到話社署會資助幾多咧，係俾嗰位院舍券持有人，同埋本身嗰位使用者咧，要俾幾多錢去使用呢個院舍服務嘅，喺呢個院舍券計劃嘅底下，咁就都會有個申請方法嘅。上一次咧，我哋都提到一個所謂社區照顧券啊，咁啊，今次咧就係院舍照顧券咧，就係其實申請方法咧都係由社會福利署啦，咁就直接喺中央輪候冊上邊咧，咁啊向一啲嘅合資格嘅長者就發出一個邀請信，咁啊邀請佢哋就參與呢個院舍券計劃啦。亦即係話咧，其實就唔係由我哋主動提出申請嘅，係啦。咁就社署咧喺發出呢個邀請信之前咧，就會考慮翻本身申請人啦喺中央輪候冊一個院舍一個輪候次序，咁就決定翻院舍券本身申請一個優次，係啦。咁同一時間咧，亦都會安排翻特定嘅部分咧，一個相對嘅比重嘅一個院舍券名額，咁就俾一啲嘅使用緊綜援嘅一啲嘅受助人。下一部分咧，陳生咧就會講下點樣去選擇一啲安老院服務啊。咁啊，因為安老院咧始終都係一個所謂長期住宿嘅一個需要啊，一個環境啊咁樣咧。咁其實咧都喺揀院舍服務之前咧，我哋首先都要切合翻自己個需要啊，同埋一啲嘅環境啊等等。咁所以都好緊要啊。咁所以咧，阿陳生咧就會嘗試從4個方面去講解點樣去選擇一個適合自己嘅安老院服務啦。咁就有所謂望聞問切。嗱，喺望嗰方面咧，就我哋會審視一下，可能就院舍個環境啦，睇下譬如職員嘅態度啊等等。咁啊，例如一啲嘅院舍嘅一啲環境啊，係咪乾淨啊，係咪整潔啊，係咪衞生啊，同埋院舍本身嘅一啲嘅團隊啊，同埋一啲嘅職員啊，佢哋嘅態度好唔好啊？咁啊，相處融唔融洽咁啊，大家都。第二樣嘢咧就係問啦，咁啊要問清楚少少，尤其是可能就收費服務方面啦，因為院舍咧都除咗住宿個費用之外咧，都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雜項收費等等咁樣。咁啊，首先咧，我哋喺入住之前咧，都真係要了解清楚佢院舍啦，同埋我哋嚟緊使用嗰個服務咧，有啲乜嘢嘅收費，同埋本身嗰個收費咧，會唔會喺自己嘅經濟負擔能力範圍之內咧？係啦。咁啊，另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可能一個如果長者咧本身話有啲嘅所謂認知障礙症啊，或者一啲嘅所謂行為問題等等，咁都要喺申請入住之前咧問清楚嗰間院舍嘅一啲嘅所謂處理手法咁樣。咁啊，因為我哋大家都入住完院舍之後咧，要互相溝通啊，咁啊成為一個所謂住民啊等等咁樣。咁咧第3樣嘢咧，我哋都會鼓勵翻可能院舍申請人佢嘅家人咧，同埋一個院舍入邊嘅職員啊、院友咁啊，都傾談溝通一下，咁啊睇下個狀況點樣先，係啦。
例如一啲嘅服務質素啊等等。咁啊，第三樣嘢啦就係聞啊，咁啊，顧名思義咧，咁啊，可能用一個所謂嗅覺啊、聽覺啊等等，用呢兩樣嘅感官去評定翻咧嗰間院舍嘅環境本身同埋嗰個服務質素係好唔好啊？亦即係都再講白啲就係話咧，譬如會唔會院舍入邊間房會唔會覺得好焗啊、空氣唔流通啊，會唔會有啲嘅異味啊傳出嚟啊等等。咁啊，另外就係話咧，頭先都可能講到嘅啦，係望嗰方面就係。院舍入邊嘅職員本身對於院友嗰個溝通方式啊，同埋啲嘅語氣和唔和順啦，即係都友唔友善啦，咁樣係啦。咁啊喺入住之前咧，都可以睇下呢一個嘅服務質素嘅。咁就去到最後啦，就係徹啊。咁啊，所謂就係細心查證啦。咁啊，譬如嗰間院舍都即係我哋入住之前咧，都要睇一睇清楚佢合唔合乎一個社署嘅一個資格啊，咁樣，例如就會唔會有一個有效嘅牌照啊，咁就會唔會都經過一個專業嘅評審啊，等等，係啦，咁就切合翻前邊嘅望聞問啦，咁啊，譬如一啲嘅院舍嘅人手啊，會唔會充足啊，服務質素點樣啊，同埋一啲嘅日常嘅一啲嘅資料，例如一啲嘅日常活動啊，會唔會都方便係俾長者去查閲啦，同埋家人咧本身對於院舍提供嘅服務係真係了解得確唔確切咁樣嘅。咁今日咧，我同阿黃生咧喺就住長期護理服務方面咧嘅院舍服務嘅分享環節就去到呢度。咁就早前咧，我哋都喺黃志強中心嘅 Facebook 啊，就係發放咗一個貼文啦。咁貼文入邊咧就有條嘅 Google Form 嘅連結咁樣嘅。咁大家可能都見到啦，畫面上面咧就有個 QR code。咁啊，大家咧就只要咧用手機或者可能平板電腦啊，掃翻個 QR code咧，就會入到去一個叫做所謂一個提問表格咁樣。咁如果大家就住我同阿黃生分享嘅一啲嘅長期護理服務資訊，有啲咩嘅疑問啊，或者一啲嘅意見啊，咁啊都歡迎大家咧就掃呢個 QR code啦，咁啊進入呢個 Google Form 咧去落翻一啲嘅意見啊、疑問等等。咁稍後咧，我哋都會盡量咧就喺影片嗰度咧解答翻大家嘅意見啊、查詢啊。好啦，咁咧，我哋開始咧就我哋嘅問答環節啦，咁樣係啦，咁就我哋即係之前咧都有透過個Facebook 啊，都開放咗個網上嘅問卷啦，咁樣係啊，就睇下大家有啲咩問題想問咁樣嘅。咁我都收集到6條嘅題目啊，就想我哋講多少少咁樣嘅，係啦，咁就早日為大家解答啦，咁樣係啦。咁所以睇下第一題先，係啦。佢就問啊，長者居住私人安老院舍啊，咁可唔可以申請政府資助嘅老人院咧？咁樣係啦，咁其實係可以嘅，係啦，咁就可以去翻我哋之前介紹長期護理服務時候嘅一個流程嘅slide 咁樣啦，咁嗰度咧都有介紹到，其實主要有3個途徑咧去申請個政府資助老人院咁樣嘅。主要就係視乎翻老友記佢係住喺，即係依家住喺邊一個位置咁樣嘅，係咁主要有3個啦。第一個咧就係如果長者係住緊醫院嘅話，留緊院嘅話咧，同埋講緊短期內都唔會出院咧，咁其實咧就可以向翻公立醫院嘅醫務社會服務部咧去申請咁樣嘅。咁如果老友記佢係居住喺社區啦，即係可能住喺屋企啊咁樣啦。咁咧，其實就可以去翻所屬地區嘅長者鄰舍中心或者長者地區中心去申請翻咁樣嘅，係啦。咁如果老友記佢係住喺一啲私營嘅院舍咁樣咧，咁佢係需要去翻咧嗰個地區嘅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去申請嘅。咁就回應翻呢個題目咧，咁其實如果係居住喺私營嘅安老院舍咧，就要去翻可能所屬嘅區域啦，如果係我哋南區嘅，咁就要去翻南區嘅綜合家庭服務中心去申請咁樣嘅，係啦，咁就個答案就係咁樣啦，係啦。好，跟住第3題係啦，有人問啦，護理院、護老院、護養院、安老院，哇，好多種名喎，咁其實佢哋當中嘅分別係啲咩咧？咁樣？咁其實可能有啲就係一啲我哋比較官方啲嘅名稱啦，有啲可能我哋就可能
平時傾偈啊，或者同人去講嘅時候，就一啲平時叫開個名啦，咁樣係啦。咁其實最主要咧，院舍照顧服務啊，係有兩種院舍嘅啫，就叫做護理安老院嘅，係啦，護理安老院係啦，一個咧就叫做護養院，係啦，護養院係啦。咁護理安老院咧，簡單啲講就係一啲即係我哋平時見到一啲比較普通啲嘅老人院啦，咁樣係啦，就可能照顧一啲身體缺損程度真係即係自己仲可以行得走得啊，唔需要依賴好多嘅器材去出入啊、行動啊咁樣啦。照顧程度就未去到好犀利咁樣嘅。咁如果護養院咧，就係適合一啲咧照顧程度需要高啲嘅一啲老友記去申請咁樣嘅，可能就需要真係要長期卧床去照顧啦咁樣，或者真係出入都需要人去推住個輪椅啊咁樣去行動㗎啦咁樣，呢個照顧程度就比較高啲咁樣嘅。咁呢個就係護養院嘅，係啦。咁就所以就主要就有護理安老院啦，同埋護養院兩種嘅社區照顧服務提供咁樣嘅，係啦。好，跟住就第5題係啦。咁排院舍要幾耐咧？咁樣就視乎翻你選擇輪候嘅服務係邊一種啦，咁樣合資格申請邊一種嘅服務啦，咁樣係啦。咁首先講下護理安老院先，係啦，即係可能平時所講嘅一啲普通嘅老人院啦，咁樣咁就我哋手頭上咧就冇一個好確實嘅數字咁樣嘅，因為輪候時間好視乎翻你所揀嘅院舍啦，係啦，或者你所揀嘅區域啦，係啦，多唔多人輪候啦咁樣。咁其實大家都係按翻你揀選嘅隊伍，然之後排同一條隊嘅啫，係啦，咁就去輪候啦咁樣。咁其實我哋都可以提供一個參考嘅數字俾大家去睇一睇咁樣嘅。其實普遍咧，如果你輪候一啲護理安老院咧，大約3年半至4年左右嘅，係啦。當然呢個係參考數字啦，係啊。咁就長短都可能都有唔同咁樣嘅，係啦。咁如果要排護養院咧，咁其實個時間都係差唔多嘅啫，係啦，都係差唔多嘅啫，係啦。咁跟住就咁。上次介紹院舍照顧服務咧，仲有一種服務嘅就係改善買位計劃咧。咁其實呢個輪候時間就短啲，係啦，可能大約10個月左右至1年啦，係啦，1年左右咧都可以安排到位嘅啦嚇。甚至可能你如果話我唔特別揀某啲區域嘅有位我就去嘅啦咁樣，咁其實可以再快啲，可能幾個月嘅時間就可以有位安排到俾你咁樣嘅。係啊，咁就係呢個就係改善買位計劃要輪候嘅時間啦，咁樣係啦。咁另外都可以講一講順便講埋啦，社區照顧服務啊，即係可能一啲上門嘅照顧服務啊，或者一啲日間護理中心嘅服務啊，咁其實都要輪候嘅。咁其實輪候嘅時間咧都可能大約7至8個月啦，或者1年左右咁樣嘅，都係視乎翻個輪候個隊伍嘅長短啦，咁樣係啦，去定翻個時間咁樣嘅。咁希望呢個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啦，咁樣係啦。都好多謝阿黃生嘅分享。咁嚟緊咧，阿陳生咧就會答埋咧另外嗰幾條問題嘅。好，下一條問題咧就係話咧，長者居安私人嘅安老院舍，可唔可以申請政府資助嘅安老院？咁咧，其實咧就所有65歲或以上嘅長者啦，咁就經過咗統一評估之後咧，就確定有護理需要嘅話咧，而又未係可以喺屋企嗰度居住啦，咁啊或者有啲嘅住宿照顧咁樣嘅需要啦，咁就可以申請登記翻我哋政府嘅安老院舍嘅輪候服務嘅。咁咧換言之咧，就係話咧，其實喺私院嘅居住嘅長者咧，同樣時間咧都可以申請呢個嘅政府資助院舍嘅。咁咧就一邊住呢個私院嘅，一邊住私院啦，另一邊咧就申請輪候呢個政府嘅安老院舍嘅好處咧，就係咧可以等長者喺佢復康嘅過渡期入邊啦，就得到呢個適當嘅護理照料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咧都可以俾嗰位長者咧本身可以提早適應翻院舍嘅生活啊，咁啊有助佢咧就日後再轉去
政府嘅資助院舍嘅之前咧有個預先嘅心理準備嘅。咁就去到就第二條問題啦。第二條問題咧就係話咧點樣選擇一間嘅理想嘅院舍啊？咁啊，之前阿陳生都講過啦，就望聞問切啊。咁啊，對於長者嚟講咧，安老院本身咧可唔可以提供一個適切嘅護理服務咧，係好重要嘅。咁咧就一般嘅長者咧就會喺入住安老院之前咧就會接受一個服務評估啦。咁啊，包括長者嘅健康狀況啊，院舍嘅設施咧可唔可以提供一啲合適嘅醫療配套啊等等，係啦。咁啊，護理嘅需要咧本身都會有分唔同嘅級別啦，有啲嘅高度護理啊，譬如中度嘅護理啊咁樣。咁咧另外都會有啲因素，咁啊之前都提過㗎啦。咁啊，譬如就院舍嘅環境啦，院舍入邊會唔會有足夠嘅活動空間啦？咁啊環境啊、設施啊好唔好啊、齊唔齊備啊咁樣。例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譬如就衞生情況好唔好啊咁樣。咁咧就亦都會有啲因素嘅，咁就有啲嘅地點啊、收費啊等等。咁會唔會咧就係長者偏向翻喺佢原本熟悉嘅社區嗰度活動啊？咁啊〜所謂就維持翻佢可能譬如就一啲嘅社交圈子啊咁樣，咁就屋企人咧亦都要考慮院舍嘅地點咧就方唔方便探望啊咁樣咧，係啦。咁啊另一樣嘢咧都會有一啲嘅其他嘅注意事項咁樣啦。咁啊因為咧政府就立例規管咗安老院嘅營運，咁啊所以咧都我哋要選擇一啲有社署發出有效牌照嘅安老院啦，咁啊保障翻我哋本身屋企入邊長者嘅一啲嘅權益啊，咁樣，咁就去到再下一條問題啦，就係話咧有服務使用者就問咧，佢咧就有個親友啦，咁就80幾歲嘅，咁啊獨居啦，冇仔女，咁就想問下咧，可唔可以申請咧入住呢個政府資助嘅院舍咁樣啦，係啦，咁咧其實咧就現行咧就社會福利署啊，今日實施咗一路都實施嘅啦。其實係一個護理服務嘅中央輪候冊啦，咁就集中為長者而設嘅一個受資助嘅長期護理服務啦。咁包括一啲嘅住宿照顧嘅申請啊、服務編配啊嘅等等，係啦。咁咧所以咧就亦都係可以申請入住安老院舍嘅，不過咧就要根據翻長者實際嘅健康狀況啦，同埋服務需要去決定嘅。咁意思就係話咧，長者喺提出申請嘅時候啊，係要接受呢一個安老服務統一評估嘅，咁就確定翻佢係咪真係有一個長期護理嘅服務需要啊咁樣啦，同埋佢本身嗰個服務需要嘅程度啊，大概係去到邊一個位咁樣嘅。再下一條問題啦，就係問咧，如果入住咗政府嘅買位私院啦，而又想退院啦，咁啊翻屋企嗰度就居家安老。咁咧就係想問咧，可唔可以申請呢個外展醫療啊、清潔啊、送飯服務等等，係啦。咁咧就阿細陳生啦，都可以簡介一下外展醫療服務咁樣啦。我諗呢一個咧係一個所謂一個社康護理服務啊，咁啊就係醫管局轄下嘅一個外展醫療嘅團隊服務咁樣嘅。咁就其實呢一個服務咧係為一啲嘅家居嘅有啲嘅疾病嘅患者啦，咁啊提供一個比較全面啦，同埋持續性嘅一個護理照顧服務嘅，係啦。咁咧不過服務對象咧都會有一啲嘅條件咁樣嘅喎，咁啊例如係一啲嘅年老啊、體弱啊、行動不便啊，而又未可以去醫院啊、診所啊或者其他機構咧去持續咁樣去接受服務咁樣嘅。咁咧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咧需要喺屋企接受一個定期嘅跟進啊，同埋一個監察翻本身一個治療嘅成效咁樣啦，係啦。呢個服務咧其實本身咧都會有唔同嘅範疇啦，例如慢性疾病管理啊、專科管理同埋一啲嘅復康嘅一啲嘅輔導咁樣啦。咁不過要講翻一樣嘢咧，就係話呢個申請手續啊，本身係必須係經由呢一個醫務人員轉介嘅。咁啊，所以咧都要向翻各區嘅一啲嘅社康護理服務中心啊、醫院病房啊，又或者係一啲嘅普通科專科門診去查詢翻一啲嘅申請啊咁樣嘅。咁另外咧就係話咧，佢本身嗰個收費啊，就係由呢一個就係由翻醫院管理局去釐定咁樣嘅，係啦。至於咧，你話到咧，可能清潔送飯服務咧，阿陳生咧就估計咧大概應該係一啲嘅綜合家居照顧服務咁樣嘅。
咁啊，其實咧綜合家居照顧服務咧，都係一個以家居為本嘅一個社區照顧服務啦。咁就為區內60歲或以上啦，咁就經過安老服務統一評估機制，咁就評估之後咧，都係建議適合啊，就係接受社區照顧服務啦，又或者係一啲嘅體育一啲嘅長者啊咁樣，咁咧就提供翻一系列嘅照顧啊、支援啊服務咁樣嘅。咁就本身呢個綜合家居照顧服務咧，佢嘅服務內容咧都比較多嘅，咁就其中係包括翻清潔啊，同埋送飯啊咁樣嘅等等。咁啊，亦都歡迎各位咧，就係喺我哋黃志強長者中心 Facebook 嘅專頁啊，咁啊或者譬如喺貼文意見欄嗰度啊，都可以分享翻睇完2條長期護理服務影片嘅一啲嘅心得啊、意見啊，有疑問亦都可以喺意見欄嗰度就寫低，咁啊傳送俾我哋啦。咁我同阿黃生咧都會盡量嘗試去解答大家嘅疑問嘅，係啦。咁就嚟緊咧，我哋方會嘅 Facebook 專頁咧都會陸陸續續有啲嘅活動啊、貼文啊更新。咁啊，除此以外咧，我哋都會有個 YouTube 嘅頻道啊。咁啊，歡迎大家都訂閱啦。咁啊，追蹤翻我哋黃志強中心最新嘅一啲嘅服務安排啊、細節啊，有啲乜嘢嘅心水嘅活動啊，俾大家去參與啊、分享啊等等。咁今日咧，我就同阿黃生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係啦，咁多謝各位。